Hello， 大家好嘛！今日我哋嚟開箱 M4 Pro 嘅 MacBook Pro。冇錯，我知已經遲咗好多噶啦。咁不過我哋唔好等，我哋而家即刻開箱啦，因為我都等咗好耐啦。哇！全新嘅 MacBook， 好香。咁當然啦 ，M4 系列嘅 MacBook 已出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而呢個設計大家都已經睇咗都就快4年咁滯㗎啦。但係其實呢個係我咁多年嚟第一次去真係體驗呢個全新嘅設計同埋 M 系列嘅 MacBook 晶片咯。呢個係 M4 Pro 晶片，14核心 CPU、20核心 GPU、24GB 嘅 RAM、1TB SSD， 而呢個係太空黑色 Space Black。咁入邊除咗 MacBook 咧，就仲有我哋嘅插電線啦，黑色嘅 MagSafe 插電線，個顏色同 MacBook 本體係襯到絕一絕。入邊有我哋嘅插電器，佢係96W㗎啦。隻黑色真係好型啦！我已經 Apple Store 入邊見過好多次啦，由我諗舊年我有 M3 晶片嗰代出，咁但係而家喺自己屋企擺喺自己張台度，個體驗係真係零舍唔同啊！嗱咁當然啦 ，Apple Silicon 佢已經出到 M4 晶片啦，而我都相信聽人講 M5 都我諗好似話出年頭出咁樣啦，咁所以用開舊款即係譬如 M1、M2 系列嘅 Mac， 我相信 upgrade 去 M4 點都會感受到一啲性能上嘅差別嘅。但係我自己咧，我其實係用一部嚟自2020年一部 Intel 嘅 MacBook 啦，依家已經用咗5年幾㗎啦。所以我相信除咗會感受到即係佢性能上佢速度更加快咗之外，全新嘅設計啦、新嘅 mon、更加多接口、更加長嘅電量，尤其是我係一個剪片嘅人啦，所以我係好期待去感受佢帶俾我嘅一啲可能時間上慳翻幾多啊，佢嘅性能又提升幾多啊，呢啲更新係好期待嘅。咁呢部 M4 MacBook Pro 我已經用咗大概我諗10零個鐘頭咁樣啦。目前為止我已經剪咗4至5條片㗎啦。咁 so far 嚟講，所有嘢尤其是相比起我5年前嘅嗰部 MacBook 咧，所有嘢都係即時撈到，可以話係唔使 buffer 咁滯㗎啦。所以我依家都會想試下剪一條你哋而家睇緊嘅呢條片啦。我已經拍咗個開箱部分，同埋影咗少少 shot 啦。咁我就試下好簡單整一個雙鏡頭嘅4K 片。我而家就可以將所有嘢直接抌去我呢個時間線入邊啦。基本上佢而家升緊啦，咁佢應該好快就已經搞掂咗啦。我撳角度，佢就已經直接 show 晒兩個角度啦。咁當然呢個係未調色、未做任何音量嘅調節。咁但係你會見到呢個係第一個角度啦。基本上我需要切換角度嘅話，呢個係1啦，本身撳2，佢又切到下一個，我再撳1就轉翻2、1、2、1。基本上係冇 buffer， 基本上係撳乜就出乜咁啫。我哋可以順便調埋色啦，可以調片光少少，陰影多少少。我中意啲顏色鮮啲嘅，咁就大概咁樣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剪片嘅測試啦。咁依家我想做嘅嘢咧，就係將呢部 MacBook 對比翻我後面嘅嗰部用咗5年2020年嘅 Intel MacBook， 呢個係 M4 Pro， 呢個係 Intel， 我要再睇一睇啲 spec 先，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佢咧就係呢個嘅2GHz 4個核心嘅 Intel i5 16GB 嘅 RAM， 而佢係512GB嘅，所以其實齋計 CPU、GPU 甚至加埋 RAM 都已經係爭好遠㗎啦。同埋與此同時 ，Apple Silicon 佢係注定係更加長遠㗎啦，即係呢個係 Apple 佢嚟緊嘅方向，而 Intel 嘅 MacBook 佢已經注定喺未來嘅日子都唔會接受太多嘅 software update 㗎啦。咁所以呢個係大家假設有 Intel 嘅話，需要考慮到嘅一樣嘢啦，睇下你需唔需要去轉啦。咁你會見到呢個14寸，呢個13寸，咁我想爭1寸咪爭好遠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呢個全新嘅設計，再加上更加窄嘅邊框，個視覺衝擊力係真係都幾強下嘅。另外我都做咗一個測試啦，就試下將兩個一模一樣 4K 嘅 Final Cut Pro 嘅 project， 所有嘅 plugin、所有嘅 setting 係一模一樣，我就做咗一個 export 嘅測試。首先我要強調咧，就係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公平嘅測試啦。首先呢個係一部5年前嘅機，呢個係一部啱啱出咗開咗1日24個鐘頭都冇嘅機，核心數目唔同，晶片唔同 ，RAM 唔同，所以注定係好大差距嘅。咁不過我都仍然想試啦，即係譬如我買咗部新嘅電腦，同我過去呢5年剪嘅片嘅速度個效率到底爭幾遠呢？咁 M4 Pro 佢輸出時間用咗5分22秒，而舊嘅 Intel 晶片就用咗14分59秒，差唔多3倍嘅差距㗎啦。另外大家千祈都唔記得 Apple Silicon 一個比較大嘅優勝之處，除咗佢性能方面之外，就係佢嘅能源節省啦。喺輸出呢個10分鐘嘅 project 之中咧 ，Intel MacBook Pro 佢由83% 跌到59%，而 M4 Pro 原本38%，最後跌到34%。所以就係跌咗24同埋4嘅差距咯。另外兩條片輸出嗰陣時，佢哋風扇嘅聲浪應該話有風扇響同埋冇風扇響嘅分別啦，已經去到
基本上由用我第一日開始，佢基本上每一次遇到呢啲情況都一定風扇轉㗎啦。咁而我佔咗我諗大概5個 project， 我就聽到唯一一次就係好多嘢開緊嗰陣時，而輸出緊一條 4K 嘅片喺 compressor 佢就響咯。溫度都爭好遠啦，雖然我冇一個溫度計，咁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嘅就係佢就算剪緊片出緊片嗰陣時，絕對都唔係辣手咯佢。一個喺全新嘅 M4 MacBook Pro 或者全新 M4 晶片嘅 Mac 上面一個有嘅更新咧，就係佢嘅 Webcam 啦。咁佢都 1080p 啦。咁但係因為個 Webcam 而家12萬像啦，所以佢就支援 Center Stage 同埋呢個嘅 Depth Field 嘅。咁我而家就係 QuickTime 啦，我可以選擇去校翻自己想要嘅 effect 嘅，之後撳翻呢一欄，我可以校翻有可能 Center Stage 啊。咁佢依家就會自己跟住我咯。之後我而家望鏡頭，望鏡頭。係啦，相信大家都明白啦。我去到邊，佢都會跟住我咯。你都仲有一個叫做 Depth Field 嘅嘢，咁就係你就可以 show 到呢張台㗎啦。咁我大概留翻咁多空間俾佢啦，我就可以撳 Start Depth Field 或者校翻最大啦。呢個角度其實未必係最好嘅。知大家一次真係想 show 俾人睇呢張台有啲乜嘢嘅話，你係可以嘅咯。另外今次 M4 系列嘅 MacBook， 甚至係我諗前排出嘅 iMac 咧，佢都有一個 option 咧，就可以俾你 set 一個 Nano Texture 一個瓦面嘅屏幕嘅。你想加多呢樣嘢嘅話，佢係貴多1100蚊啦。佢最大嘅作用就係假設你真係背對住一個好光嘅光源啦，即係譬如對住陽光又好 ，Studio 燈又好，你 MacBook 個 mon 都唔會反光，而你仍然可以好清楚咁睇到佢顯示緊嘅嘢啦。我自己就冇加到落去嘅，因為我覺得其實即係老實講，以前部 MacBook 冇呢樣嘢，我都已經好地地啦。咁所以呢部 MacBook 我都唔覺得自己會爭緊啲乜嘢咯。再加上個 mon 其實都真係好清晰啦，佢係呢個 Mini LED 嘅屏幕，佢最高嘅亮度支援1000尼特啦。咁但係當你 show 緊 HDR 嘅影片嘅話，佢就更加高，就到1600尼特嘅。同我舊呢部 MacBook 去比較，黑色更加黑，顏色更加透，再加埋120 Hz 嘅屏幕，我一直以嚟都冇覺得自己冇乜需要啦，即係喺一部 MacBook 嗰度。但係真係當你感受過之後，你真係翻唔到轉頭咯。我最大感受就係翻到 Final Cut Pro 個時間線嗰度前後來回咁樣碌啦，係真係感受到係順好多咯。同埋當然新嘅 MacBook 佢絕對俾翻好多嘅插頭我哋啦，我哋有 HDMI 3個 USB-C 都係支援 Thunderbolt 5嘅 SD 卡頭同埋 HDMI 頭。而我用開呢個4個 USB-C 頭嘅 MacBook， 我都需要用一個 SD 卡即係轉 USB-C 嘅轉接器啦。咁我依家就直接可以吉入去，就已經撈到我需要撈嘅嘢咯。同埋當然 MagSafe 我自己好期待咁樣用啦。咁不過與同時我覺得即係我已經有咁多 USB Type-C 嘅配件，我應該過多一排都會直接用翻 USB-C 佢插部 MacBook 咯。另外兩部 MacBook 之間嘅一個差距就係佢係冇咗 Touch Bar 嘅。我其實自己一直以嚟我用咗呢部 MacBook 5年 ，Touch Bar 對我嚟講有陣時都真係幾方便嘅。平時去校翻大細聲啦，同埋喺 Final Cut Pro 入邊去 silence 一條片 ，Touch Bar 直接撳個掣，我覺得係始終幾方便嘅。咁依家就冇咗啦。咁不過老實講，我都幾肯定過多一段時間我會適應啩。另外點解我會選擇去依家買呢部 MacBook 咧？一嚟就諗最大原因，或者大家都估到啦，就係因為 Apple 呢排佢呢個嘅返校優惠啦。而我有學生證係支援呢樣嘢啦，咁所以就買咗部 MacBook 就平咗之餘啦，可以送我對 AirPod 啦。雖然對 AirPod 我應該會想送俾人或者賣出去嘅。另外我都睇咗好多人嘅 review 啦，同埋我都睇過啲數據，就係 M4 佢嘅升級幅度相比起以前，即係譬如 M1 去 M2、M2 去 M3， 今次即係由 M3 嘅 M4 個幅度咧係大啲嘅，即係 GPU 提升咗好多啦 ，CPU 都提升咗，尤其是由一部 Intel 嘅 Mac 升級到去 M4， 我已經感受到個流暢度啦、電量啦，基本上所有嘅嘢，尤其是呢個新嘅設計啦，我已經感受到好大嘅分別咯。即係老實講，呢部電腦已經完全，我諗近呢幾年啦，都已經慢慢去顯現緊佢呢個歲月嘅痕跡㗎啦。咁所以我諗換一部電腦對我嚟講都真係需要咯。其實可能都有啲想要嘅，咁不過係一個我想要嘅一個需要咯。假設呢句 make sense 嘅話，另外我都選擇咗 M4 Pro 嘅晶片啦。一嚟就係佢相對係一個比較合理嘅價錢啦，相比起 Max， 因為 Max 你最貴嘅 MacBook 咧，冇記錯都可以去到4萬幾、5萬幾蚊㗎啦，甚至6萬幾蚊，我唔知有冇呢個價錢啦。其實3個晶片 M4、M4 Pro、M4 Max、M4 我覺得會適合俾一啲真係喺部 MacBook 嗰度做可能 Excel 啊、Word 啊，或者需要一部比較多電量嘅 MacBook 啦。而 M4 Pro 我覺得真係適合一啲可能對於我嚟講啦，我會覺得即係譬如剪一啲 4K 嘅片啊，可能有啲未來嘅日子，可能我讀書會用一啲嘅 software 係真係適配用電腦去做㗎啦。所以呢啲情況下，我覺得 M4 Pro 都應該會夠我用咯。而 M4 Max 就得你真係比較需要剪一啲更加高強度嘅片啦，即係譬如 6K、8K， 甚至整好多 3D 嘅嘢，或者需要好多圖像化嘅嘢。當然越好嘅晶片就越適合你啦，同埋處理速度都更加快啦。咁不過對我嚟講 ，M4 Pro 就有選擇咯。
所以我諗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 M4 Pro 嘅 MacBook Pro 啦。相信大家真係有興趣了解呢部電腦嘅話，相信1年前都已經了解得七七八八㗎啦。啲人嘅開箱片，啲人嘅 review 片，我就唔做咁多嘢啦。呢條片某程度上都係為咗我自己而去整㗎啦。因為我真係一直以嚟都好想知道，由一部用咗好多年嘅 Intel 晶片，初次接觸一個全新 Apple Silicon 一個比較新、比較好嘅晶片，到底差幾遠呢？相信未來嘅日子我都會更加多空間去試啦。咁不過暫時嚟講，喺呢個短時間內開箱到依家用咗，我諗差唔多都係得嗰24鐘頭時間之內，呢個就係我嘅初步感受咯。唔知大家用緊邊部 MacBook 呢？有冇用緊 Mac 呢？定係用緊 Windows 呢？我想唔想知呢？我其實老實講冇乜所謂。咁不過假設你有咩想分享嘅話，你就歡迎下低留言同我講咯。就係咁樣啦，記得撳 like、comment、subscribe、撳鐘仔。有啲咩想講嘅話，歡迎下低留言話俾我聽，我都會睇嘅。咁所以就係咁，我都真係好期待繼續剪更加多嘅片。所以有啲咩片想我拍嘅話，真係好嗱嗱聲講啦。我哋再見啦，拜拜。